花染狀元紅呢個戲咧，主要就講述名妓花染紅同埋文武狀元余鳳聲嘅愛情故事。咁喺森嚴家教之下咧，兩個人咧就未能如願啦，而且產生好多嘅誤會，令到佢哋兩地相思，到最後當然係大團圓結局啦。咁呢個戲咧係好講究演員嘅演技嘅。咁我好希望將我自己嘅演出嘅方式同佢大家一齊分享，希望大家鍾意。咁喺呢個戲裏邊咧，有冇大嘅修改咧？基本上唔會嘅，因為我哋就係根據林家聲先生嘅聲歌嘅演出方法。咁當然開山嘅時候係薛覺先生，咁佢哋一路流傳落嚟咧，咁啊聲歌有好多佢自己嘅新嘅意念加咗落去。咁我相信呢個戲咧，如果按照佢演法咧，就已經係好好睇㗎啦。咁我都希望演員可以演到佢神髓。咁對於花染狀元紅嘅選角嘅問題咧，我首先就要考慮究竟佢哋有冇心機去研究個劇本，同埋有冇心機去揣摩角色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演員嘅選擇方面咧，我就選擇咗文武生嗰個余鳳聲咧，就文華演出。咁今日嘅排戲咧，佢已經背晒曲，亦都非常之有信心。咁另外有一位咧，我先前同佢演員李思思嘅就係謝曉瑩。咁佢呢一次演花染紅，同樣都係名妓角色，佢係有所分別。咁另外咧，有梁偉康啦，演侍者非常好啦。咁同埋有兩位演員咧，我都要介紹一下嘅，就係韋俊郎啦。咁佢演夏子琪有一段戲咧，同個第二花旦嘅演出咧係非常之俏皮嘅。咁當然少唔得嘅就係第二花旦，就係余鳳聲嘅妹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就係起用咗李婉兒喺演出嘅時候咧，就算喺佢排戲都非常之好睇嘅。咁啊，仲有一位咧就係劍倫啦，就係做一個李曼。咁有好多嘅角色咧，係喺排戲嘅時候，我都已經發覺佢哋非常之投入。咁我希望大家會鍾意。咁喺我自己演出呢個戲嘅時候咧，有幾場戲咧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首先就係第一場咧，道頭一別嘅時候，大家難捨難離嗰種分離之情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第二場對隊嘅時候，好想將自己嘅心事同侍者同佢嘅娘親去講，但係又講唔出口。咁啊，跟住咧有一場戲咧，就發覺個妹咧，原來咧睇過晒佢所有嘅情書，又假扮佢寫封信去絕情，就令到佢自己最深愛嘅花染紅咧要自殺。咁佢見到嗰封遺書嘅時候咧，佢好激動。咁喺嗰段戲裏邊，同個妹之間嗰個對白同埋嗰個動作咧，係非常之好睇嘅。有野笑啦，亦都有激動啦，有好多種唔同嘅感情喺度。咁啊，另外到最尾嗰場咧，佢去見呢一個鳥園，希望呢個就係佢自己見唔到，同埋以為佢已經死咗嘅花染紅。咁啊，嗰段戲咧非常之俏皮。咁啊，我自己好中意呢個戲，咁所以今次咧就揀咗呢個戲同大家分享。